咁係咁樣，我同你講下我哋嘅情況先。即係我哋兩個咧係大學同學嚟嘅。咁畢業之後咧，兩個人係咪就打算結婚咯？就屋企唔同意啊嘛。後尾我家婆就提出咗幾個要求。第一個咧就係結咗婚之後咧，姐姐你趕住做咩啫？你一定要你我覺得你好似好趕咁喎。趕，我係依家個心啊真係，唉，我真係呢啲事咧，我呢排時間都未瞓好，一直屈喺呢個心入邊。你繼續講啊。佢第一個要求就係我要同阿奶奶喺埋一齊，唔可以同老人家分開住。第二個要求咧就係嫁入嚟之後咧，一定咧要聽晒佢哋嘅，即係大事小事都要咧我老公同我奶奶嚟作主。屋企咧你話嚟客人啊嗰啲咩招待嘅工作咧就我嚟做，唔可以嗌我老公做。係第三個要求咧就係逢年過節一定要喺佢哋男方呢邊過，唔可以返我娘家嗰度，除非佢哋同意。第四個咧就係我唔可以出去工作，我要喺屋企湊仔。咁咧，我奶奶就每個月固定俾嗰啲生活費我。俾幾多啊？俾3000蚊。咁你後面你點樣啊？嫁咗過去未啊？我嫁咗過去啦。咁你點解咁刻薄嘅要求你要嫁過去咧？問你為什麼咧？點解咧？你嫁咗你就冇怨咯。佢因為佢婚前已經同你協議好噶啦，婚前已經同你講晒所有佢嘅要求噶啦，你達唔到佢嘅要求你就點樣啊？你就唔係好新抱啊！我嫁過嚟之後，幸如姐姐，我已經咩都做晒佢，我亦都係按照佢呢個要求去做嘅，即係我家婆講乜嘢我就聽乜嘢，我就喺屋企做家頭細務，我都冇同我哋娘家嗰邊嘅嗰啲親戚嚟往嘅，好少真係嘅，我咩都聽晒佢嘅，所以我真係唔知道我咁樣做啦，佢點解仲唔滿意，仲係成日都同我老公嚟話我嘅是非，話我呢度唔好嗰度唔好。例如咧？例如咧，佢話我嗰次我煮飯我哋屋企即係嚟咗親戚啊嘛，咁然之後我煮飯煮得鹹咗啲，佢又話我，嗰個地冇拖乾淨，佢又話我，就係呢啲小事，佢成日都好挑剔嫌三嫌四。嗰個家婆你仲唔走快啲啊？你做得咁好係咪啊？我覺得我好冇錯，仲有嗰啲細蚊仔嘅事都係，佢就覺得我平時買嗰啲衫俾細蚊仔着買得太平，唔好。咁我覺得細蚊仔生得好大好快大噶嘛，冇必要話買嗰啲太貴嘅。但係佢唔係喎，佢就話我成日買啲嗰啲太平啦，嗰啲質量唔好，邊嗰啲細蚊仔着得唔乜嘢，即係着得嗰啲皮膚痕。咁其實幸如姐姐我同我老公仲有嗰個房貸要還嘅，我覺得冇必要嘥呢啲銀紙，因為我哋嘅壓力確實係好大。反正佢俾你3000蚊，你咪用晒佢咯，又唔係好多。買得係佢嘅啫，你又冇出去揾錢，你老公自然就會揾錢還房貸噶啦，啲房貸你家婆都知噶。你仲有咩事未講？我老公佢就係企喺佢阿媽嗰邊咯，佢都係咁樣覺得嘅。佢話阿媽係為咗我哋好，為咗細蚊仔好，係佢覺得我應該買嗰啲好。揾錢你又唔去揾錢，辛苦個又唔係你，咁佢叫你買啲貴啲，你咪買啲貴嗰啲咯。咁點解佢啲要求你對啲仔女好啲，買啲好質量嘅？點解你唔對自己仔女好啲咧？唔夠錢嗰陣時，你咪話買。唔夠錢咪話俾佢知嗱，呢件衫係300，呢件條褲500，咁話俾佢知咯。你本身打算買件20-30蚊嘅俾佢自己嘅細路仔着，咁佢話買得平，你咪下次咪買個112嘅咯，156嘅咯。你話嗱，攞翻嚟俾佢睇下，呢啲質量靚唔靚啊？呢件160㗎，咁樣話俾佢聽。今日又使咗幾多銀紙？點解唔可以咁樣去做咧？我有同佢講嘅，但係佢話佢已經俾咗3000蚊我啦，我就應該理好呢啲事。佢話3000蚊都唔少㗎啦。咁你咪出單俾佢咯。今日使咗幾多錢？記住咯。每一個月頭，每一個星期，每隔10日就俾張單佢啦，我就使咗咁多錢啦，日日都見到咁多嘢翻嚟咯。嗱，姐姐，我問你嘅3000蚊係咪用咗你個家，甚至攞翻俾你老豆啲嗰邊嘅有冇？我冇，即係平時會買翻。冇就得咯，3000蚊。嗱，我同你講，有冇錯？嗱，你話係用咧你個仔女個頭家嘅，冇攞翻外家嘅，你就即刻同佢離婚啦，冇用啦，你留戀都冇用，你個男人都咪男人。佢係媽寶男。首先問下呢個姐姐，你仲有乜嘢未講？如果係因為咁樣嘅事情，就咁樣嘅態度咧，你就唔需要留喺呢頭家啦，大把好男人。係咯。仲有一啲事嘅係咁嘅。講啦，個個都等你講。我依家搞到頭咁先得㗎，老細。係咁嘅，我個仔出世之後咪取名嘅，咁佢哋我奶奶就話咧要按照佢哋族譜嗰個，即係嗰個輩分嚟取。咁我咧就唔係咁諗嘅，我想咧即係取翻一個寓意比較好嘅、比較好聽一啲嘅，我就唔想按嗰個輩分。但係佢哋全家人都唔同意，因為佢件事係啱嘅喎，因為我哋屋企嘅細路草名都係按一個輩分嘅喎，佢一輩分咧就中間有個字係輪排落去嘅喎。係啊，我哋都係咁啊。我啲都係咁啊。仲有咩事講啊？
我就係唔想咯，係咪？我覺得我個仔係咪？咁啊，當你唔想係我可以個仔係你嘅，但係人哋嘅族譜一定要跟嘅，明白冇？我唔知道你哋咩思想，反正我覺得冇必要呢啲嘢可以靈活嚟決定嘅，冇必要一定要按。呢個56等陣先，呢個566909話好似咗我嫁3嫁啦，我幾時嫁3嫁？我一嫁都未嫁出去啊！我係借種生仔嘅咋，我男人都唔要噶，我又唔係話賺唔到錢係咪啊？係咯，6956，你唔好咁樣去人身攻擊人啊吓！你哋唔知道嘅嘢，唔好亂咁講，嘢可以亂食，話千祈唔好亂講。你係咪得到我個男朋友用咗幾個月啊？用咗幾年啊？定係睇到我個名啊？如果咧你講咗係佢接受嘅，係啊，唔好亂喺咁講啊！人哋一嫁都未嫁㗎，你唔好亂我曾經有一個講啊！男朋友同你講，我嫁咗10嫁20嫁啊，嘥氣啦！佢食嘅飯都要我俾錢啊！佢嘅車，佢開嘅車都要開我個車嚟氹你啊！我喺下面評論，有咩事上嚟講？啊，你繼續講咧，姐姐。仲有就係生活上咧，我覺得我為我屋企使咗銀紙，佢唔開心。其實我冇俾錢我阿爸媽，只不過即係平時買翻啲嗰啲生活用品啊。因為我阿爸腳，佢上次同我講佢腳痛啊嘛，即係我就買咗一啲鈣片俾佢，其實都好平，幾十蚊嘅。加上平時咧買幾件衫褲咁樣俾佢咯，冇俾到銀紙㗎。就係因為呢啲事，佢就覺得我幫住我外家，即係嗰啲銀紙攞去貼到我外家呢邊。咁啊，買啲鈣片啊，平時買啲咩 Q10啊、魚油呢啲都正常㗎。呢啲唔我係覺得正常啊。姐姐，我覺得你咁樣咧係冇咩大問題嘅，不如你連埋你老公上嚟啦，好唔好啊？咁少個問題咧應該可以解決嘅，又唔係話咩大錯，係咪啊？我都覺得都係小問題，係唔知道佢阿媽點解呢啲小事就扯住唔放。唔係佢阿媽本身就你或者本身你未入門，佢就已經好多要求㗎啦。但係佢出咁多要求，你都要嫁入嚟嘅，你當時就會諗到有呢啲咁嘅後果。仲係讀佢大學出嚟嘅喎。因為點樣咧？佢已經提出咗啲無厘頭嘅要求，你都係夾硬要嫁俾呢個男人。咁你預咗佢有呢啲咁嘅嘢嘅喎，啊！你食得鹹魚就抵得渴嘅喎。你哋話係咪啊？因為我當時未同佢結婚，我係唔知道入咗圍城之後，即係你入咗圍城啊？係點樣啊？我就覺得因為我之前未結婚啊嘛，所以我唔知道呢啲事，即係原來要做係咁難嘅。唔係咁，但係佢已經同你講，你或者佢未結婚嗰時，佢就已點？佢話唔中意你啦，唔中意你咁咪，然後咧你哋夾硬要喺埋一齊，佢都同你講啦，嫁入嚟都得，要有4個要求。呢個4個要求其實係對於我嚟講好苛刻噶啦。如果換到我咧，我就點樣啊？我就唔會嫁咯。正常係走啦。老公唔中意你老公㗎？我係好愛佢，我係確實係好愛佢，因為我哋咁你好愛佢，你翻咗娘家一段時間，佢唔嚟接你，你都可以翻去㗎。點解係要爭個面咧？你愛佢，你係愛呢個男人就得啦。你點解要計較咁多？因為同佢結婚咁多年，我真係我覺得我人係有底線嘅。我依家真係我諗起身咧，我覺得我自己冇做錯嘢，佢唔應該咁樣對我。我依家個心就係好嬲。冇做錯嘢，你咪同佢提出啦，咁簡單。一個人冇做錯情況底下，冇受人哋委屈，委屈係自己，明白冇？咁你認為你冇做錯嘢，咁你又想同你又話你好愛你老公，咁你咪連你老公上嚟解決問題咯。你呢啲講嘅都係小問題。我個呢個家婆真係好強勢嘅，平時咧我仲要你唔好講人哋家婆，再跟你兩公婆，你中唔中意老公？你肯唔肯同你老公一齊？唔肯嘅就大家聲敗就 OK 啦。呢個問題。我想同佢一齊，但係佢依家已經俾佢屋企人死腦死到，佢已經對唔係好想同我喺埋一齊啦。你正常嘅，人哋肯佢哋搶出嚟，肯定俾佢使得到噶。好似你鬧我媽，我肯定一巴掌冚佢哋噶，我噶呢個問題正常嘅。佢勇少結婚就分開住，佢已經講咗立咗規矩啦，結婚前就立咗規矩啦，唔可以分開同阿媽住啊。個事咪講咗好多，有4條規矩，其實呢4條規矩都好，真係好難頂噶。但呢個姐姐咧就為咗嫁俾呢個男人咧就應承咗，所以依家就真係有少少唔順佢心，佢都點樣啊？佢都唔會放過你咯，操咗連補翻咯。姐姐，嗱，你老公你老公俾你老公嘅咩？唔係你冇理由，除非係咁樣嘅啫，唔係嘅話，10個幾次拖嘅女人都唔會變咗咁樣，個公婆仲會嫁過去啦，係咪啊？你哋聽我講完先啦，係咁啊！我同佢一齊生活其實冇咩問題嘅，問題佢呢個人強勢到咩程度咧？佢要我幫佢洗腳，洗佢嘅底褲。咁你當初人哋都話你要照顧佢同埋照顧佢家人咯，你都應承咗嘅喎。你唔好話呢啲。當初佢已經講咗嗱，你入嚟得要照顧我同埋個即係唔好上班，要照顧呢個家庭，你應承咗都你冇辦法嘅喎。
咁嗰平時嗰啲家頭細務我有做啊，全部都係我做嘅，拖地啊、煮飯啊、買菜呢啲我都有做嘅。但係我覺得我家婆係咪？你話呢啲你自己私隱事死呢啲底衫褲你就唔應該嗌我啦，係咪？呢啲係你自己嘅事咯，我覺得。擺明佢就當初就刁難你，唔俾你嫁，但係你都要嫁入嚟，咁依家要使，咁你唔使，咁佢就唔開心咯，咁啊點啊冇辦法㗎，繼續講啊。因為我家婆先50幾歲係咪？都未到60歲，佢好有手有腳嘅好地地嘅。因為我以前係幫佢做呢啲家頭細務，但係我冇估到咧，佢要我幫佢洗埋嗰啲腳，洗埋底褲。我個心真係好。係咪有幾千萬家產㗎？咁就冇幾千萬家產。有幾多啊？大概啊？值唔值得你咁樣去做啊？係啊，幾百個應該有嘅。咁你如果係話中意諗住佢百年歸老之後，你接手佢個幾百個咧，你食得鹹魚抵得渴咯，你抵唔住你咪走人咯。係啊，正佢確。魚你係咁樣㗎啦。我依家我好嬲嘅係我老公啊，佢都企喺佢阿媽嗰邊啊，即係我拒絕唔幫佢洗嗰啲底褲啊，同佢洗腳咧，我老公就好嬲咯。我老公覺得我唔尊重佢阿媽，我老公就話啦，呢啲係為人新抱應該做嘅。佢話以前佢阿媽都係幫佢阿嫲咁樣洗嘅。咁如果你老公唔改嘅話，你仲忍唔忍得落去啊？我就係想佢改，所以今晚咧我係約咗佢上嚟，大家呢3號6面講清楚，希望好好地過呢個日子。好，讓個位俾佢，叫佢上嚟。有位啊，有位。有位啊，咁你叫佢上嚟啊。好，我今晚都約咗佢嘅啦，我嗌佢上嚟啦。忍無可忍，無需再忍。其實呢，佢嫁入嚟嘅時候，人哋已經講咗噶啦。唉，呢啲點講呢？當時你又冇同佢傾好先嫁啊嘛。但係人哋講提出啲條件，你乜閪都應承人哋。係啊，乜閪都應承人哋，人哋先俾你嫁入嚟。但係你當初為咗嫁呢個男人，你又點樣啊？你好似鵪鶉咁，冇辦法㗎。係因為呢個家婆睇唔起呢個新抱，呢個新抱家境唔好，唔係佢個理想嘅新抱對嗰個兒媳婦對象，佢非要嫁過去嘅。係我阿爸媽咧就喺農村呢度嘅，即係耕下田咁樣啦。所以我屋企條件真係好一般。耕田嘅條件幾好嘅，好似我哋屋企都耕田。係咁樣，你點解仲要為咗個幾百萬咁樣嫁過去咧？嫁一個普通嘅男人，人哋賺8000俾6000你啊，係咪先？成屋人嘅嗰啲咩啊關注啊，重點都係圍住你同你嘅細路，何必要睇住一個幾百萬嘅，然之後當你係免費保姆咁樣使咧？免費保姆喂，請個保姆都唔知咁樣嘅工價啦，係咪啊？後期都要5000幾部啦。我當初真係好愛我老公，咁依家唔嫁都嫁啦，係咪？我哋仲生埋個仔啦，所以咧你好愛我老公，咁依家所以你當初都唔嫁得嫁咗，你當初都嫁咗啦。你當初諗住原來要係咁樣嘅，咁樣嘅，應該你都要翻屋企已經攝高枕頭，諗清楚要嫁入呢個家。其實你成年人，你諗咗嫁咗佢去，以後會發生咩事，其實你已經知道噶啦。阿靚女，睇一個條件都唔能夠嫁入去啦，唔好講4條件啊！我已經講咗啦，我當時真係好中意我老公，所以當時亦都冇諗咁多。我當時我咁依家唔中意啦咩？咁老公家中唔中意你先？下邊嗰個人上嚟啦，係咪啊？大家你頭先有個一匿名啊，喂，係你好啊。你係應該係呢度啩？我老婆叫我上嚟，係個翻嚟。出聲啦，姐姐。喺呢度啊？哦，係個翻嚟未？哦，係，我想咧，我哋今晚喺呢度，大家3號6面講清楚咯。你哋兩個傾下先。我希望你可以翻屋企咧，即係好好地同你阿媽溝通一下，係咪？畢竟我哋生咗個仔，唔好話咁樣分開。你亦都唔好話乜嘢都聽晒你阿媽嘅。我覺得你即係有啲小題大作咯，即係我覺得我媽養大我又好艱難過，係咪先？你阿媽聽佢嘅話點得噶呢？你阿媽養大你艱難，即係我阿爸阿媽養大我就唔艱難啦，我就係嗰石頭蹦出嚟噶啦。你知道嗎？我媽呢次嬲又係有原因嘅，你阿媽本身嬲唔係有原因啊？我想問你，我媽咧佢咁辛苦養大我，佢又要打你一頭家，你講咁人你咁講就唔啱啦，哥哥。咁人哋阿媽養大佢唔辛苦唔艱難啊？人哋阿媽直接將個女送去你屋企喎，屌嗱成年。艱難啦，但係佢嫁入我屋企，佢咪去聽我媽嘅話，我好好孝順。咁你媽生佢咩？你媽養佢咩？你媽俾咗乜嘢人哋咧？又唔係你媽個女，點解下下都要聽你阿媽嘅話咧？佢啊？係喎，你冇聽我媽話冇得噶喎，即係你要孝順我媽，要讓住我媽。孝順佢係應該噶，你話要下下都要聽佢話喎，你未戒奶啊？你睇佢乜幾時都冇聽話嘅，嫁嗰日結婚。
你講呢啲説話，你要講兩句得唔得？我帶入嚟呢幾年係咪？我煮飯買菜湊仔，佢講嘅每一句説話我都聽佢嘅。嗰啲佢話地下嗰度唔可以有頭髮，我度一啲啲都抹乾淨啦，係咪？我唔中意食呢度，我就唔買乜嘢啦。靚梗係佢抹仔，乾淨啦。你想講乜嘢？嗰支乜水啊？靚仔，乜水？我又問你啦，嗱，人哋阿媽就養大咗咁大個女，咁人哋嫁入嚟，唔係同你做老弟噶噃，咁你愛唔愛你個老婆先？我愛我老婆，我亦愛我媽。哦，咁啊，聽朝係咪你阿媽配到你老，定你老婆配到你老？但係我媽養大我，佢好艱難養大我噶人哋噃。有冇養大個女？佢養大個女，佢嫁入我屋頭家，佢係咪係要尊重我媽正？咁係咪你自己講尊重都係做老弟咁緊要先？哥哥，呢啲係做奴隸咩？都冇似做奴隸，你講。咁你老婆喺你屋企咧就幫你阿媽洗腳，咁你同你老婆翻去親家嗰度係咪你同佢老豆老母洗腳啫？冇錯我男仔嚟講，我點可能會做呢啲咁嘅事噶？咁人哋養大個女唔係同你咁樣做噶，你又係哥哥啊，我話你哋知啦，結婚咁多年，你哋個家底都唔差㗎，不如請個人翻嚟做啦，不如請個人翻嚟住啦。咁嘅錢啦。我媽中意佢做，請啲人會做乜嘢啊？哎呀，我媽冇得救啦，係中意佢。咁啊，咁啊，冇得救啦，冇得救。靚女冇得救嘅，呢個媽寶男嚟嘅，冇用嘅，呢個廢柴嚟嘅，其實嚟講。若果你做咩咁知講我嘅啫？若果你係離咗嘅，你永遠都揾唔到老婆。咁樣嘅人面都有嘅心態。哥哥，你未戒奶咩？只有人哋個女咧，你係咪未戒奶啫？我戒奶啦，我咁大你個仔戒奶啦，咁你咩都你自己咁大個人啦，仔都生埋啦，你冇思想嘅咩？你依家當個老婆係咩啊？你當我哋女性係咩嘢啊？靚仔，你同阿你調翻媽轉頭啦，如果你阿媽嫁到咁樣嘅，你個心舒唔舒服啊？你家嗰個仔係咪你阿媽生定你老婆生噶？你家個仔？梗係我老婆生啊，但係我係咯。唔係，但係我媽可能即係攞我哋老婆就罵我阿媽噶吧？我媽幾十歲啦，我哋要養媽媽嗰啲啊嘛。你阿媽，靚仔，呢啲唔係係乜嘢咧？唔係，呢啲唔係叫做係攞人個老婆翻嚟服侍你阿媽，呢個係咧，即係後生孝順老人係應該嘅，唔能夠做到咁絕嘅咁足嘅。仲要做嘅係要將心比心你聽我講呢句。嘅。你阿媽冇生佢養佢育佢嘅，如果你阿媽對佢對得好嘅話，個心好，佢自然就會對你阿媽好，唔使你阿媽叫，佢都會好似服服咁樣同你阿媽好。做生但係你阿媽依家提出啲過分嘅要求，你當佢就係咩啊？隔離嘅咩啊？免費工人啊？保姆啊？嗱，一米，你記得呢個媽寶男冇用嘅，呢個媽寶男冇用嘅，冇用嘅，你跟住佢真係盞後悔一世嘅。係冇錯。嗰隻乜嘢廣告亂講嘢嘅咧？仲要個仔都冇俾佢啊！你估佢有錢係有人噶啦？你都傻鳩咗嘅。你又俾佢教下你如果係繼續咁樣對你個老婆，如果你呢個老婆走咗，你儲第二個、第三個，一樣唔合你阿媽心意。唔係啊，你一樣係冇自己咁嘅思維去諗嘢。人哋你一樣係你阿媽講一句，你話我孝順我阿媽，我係愛我阿媽嘅，咁就搞掂晒啦。人哋聽聞都唔入去家門啊！你估佢有錢你係咪？我應承過你，我好好地照顧你阿媽，我都做到啦。但係我真係唔明點解我要幫你阿媽洗嗰啲底褲，洗埋腳。咁佢咁窮嫁入我屋企，佢馬使做啲工嘅咩？哎呀，點解要做呢啲啊？工人唔係因噶啦。哥哥調翻轉，你過去服侍下佢老母老豆啊，幫佢阿媽洗下底衫褲啊，洗下腳啊。佢認唔係啊，佢認為佢老婆打翻一次外家佢啊。你有阿媽生，人哋都係有阿媽生嘅，憑乜嘢人哋嫁到你去你屋企，要幫你阿媽玩鞋洗腳？洗埋底褲啊！冇錯啦，你唔覺得過分咩？唔係，真係啊！點解你嘅老婆嫁俾你，等於佢老母老豆多個仔；你老婆嫁俾你，等於你阿媽多個女。調翻轉，你老婆做嘅嘢，你去你外家做一次。靚仔，咪錯。我問你先，你阿媽係咪喐唔到噶啦？我媽梗係有，我媽手腳健全。哦，佢手腳健全都要人哋咁洗埋底褲，以為佢唔喐得啦，咁咪應該要新抱同佢做嘅。做嗰啲朋友去旅遊啊，行山啊，身體幾好，個身體比我仲好嚟。喂，你嗰啲阿姨全部都話識嘢嘅，全部都自己歪理邪說都嘛。人哋啲阿姨全部都做咗奶奶噶啦，人哋冇話叫人哋個新抱洗底褲洗腳。依家係乜嘢年代啊，哥哥仲幫佢洗底褲洗腳。姐姐依家有洗衣機噶，其實洗咪掉佢落去洗衣機洗咯，洗腳然後你打盆滾水俾佢6七洗佢。咁你有錢出去洗啊，但係喺屋企叫個新抱洗咩？
話我敗家，我唔知得啲慳識嘢，用咁多字。我想問下你哋大家咯，我媽以前亦係咁啲照顧我嫲嫲個，有咩問題？你媽以前係咩年代？依家係咩年代？你依家係新時代啊，哥哥。對你阿嫲成日咁你以前點樣啊？以前儲老婆嘅點樣啊？要大橋儲你老婆翻嚟嘅，你有冇抬轎去啊？佢話嗰陣係地主。我同你講嘅嗰啲係嘢係女人應該做嘅喎，係嘛？咁乜嘢叫應該做咧？咁你跟翻住佢個年代，咁你嗰時有冇用八大轎抬你老婆翻去？我俾你好多彩禮嘅喎，俾幾多彩禮啊？俾幾萬蚊彩禮咯。幾萬有幾多萬啊？幾萬？你有冇攞轎去抬啊？我冇攞轎抬。咁你點解你唔跟以前嘅風俗啊？靚仔，你幾萬？要你個老婆跟你跟你阿嫲以前嘅風俗，點解你以前你娶老婆唔跟你阿嫲嘅風俗啊？我娶新抱28萬8啊，彩禮，仲有3金啊，仲擺咗傾到未啊哥哥貴酒啊，我就俾咗3萬8啊，你話幾多？佢屋企窮，我做咩要俾咁多嘅？我媽咁樣同我講㗎，我佢屋企咁窮，我使俾咁多嘅。你嚟戒奶啊你？口口聲聲話你窮，我真係冇估到啊！佢農村人嚟㗎。我已經咩都做晒佢啦，係咪？咁做咩農村都嘈嘅？你中意你老婆啊，定係你阿媽中意你老婆咧？你當初同佢結婚嘅時候，唔係因為你中意你老婆先同佢結婚嘅咩？我係中意佢啊。咁咪得啦。咁我媽依家你同你老婆相處，關你阿媽咩事咧？唔係啊，佢又話佢農村。你又嫌棄你老婆？我媽嫌棄佢農村。你知道你屋企係咁艱難嘅咩？你唔知我屋企係農村嘅咩？你知唔知啊？我呢個奶奶啊，之前啊，我同佢啱結婚，佢就已經催我哋生仔啦。嗰陣時先2個月，未陀到，佢就已經好急啦。邊個食嗰啲咩嗰啲偏方啊，嗰啲好苦嘅嘢，唔知喺邊度點翻嚟嗰啲符水嗰啲乜嘢？印尼新抱我就可以生仔啦。喂，印尼新抱唔好講咁多啦，呢個人係企，呢家係你企唔落㗎。呢家人你係企唔落㗎，你就拎埋個仔走啦，等佢絕子絕孫啦。喂，你嗰隻乜水咁樣講嘢嘅？乜嘢水啊？你做咩咁樣教我老婆嘅？又教你係鄉下仔，你話鄉下女。一個家如果係一個老人家，佢心地唔好，或者對啲子子孫孫新抱唔好嘅話，佢係會有報應㗎。你記住我呢句説話啦。有㗎，陰錢我同你講啊。佢識睇啊！如果有老人家嘅話，佢嘅運氣就會喺個老人家身上。如果老人家把口唔得，啲行為唔得，係會報應喺你後代身上嘅。靚仔，你自己諗下你自己以後有冇後代咧？如果呢個姐姐走咗之後，你有冇後代？嗱，我話俾你聽啦，即係你儲得人哋翻嚟咧，咁虐待人哋咧，你聽朝始終係有後果嘅。若果老人咧係真係唔喐得咧，係要新抱服侍，洗衫洗嘢要。佢家咁咧又做得食得走得，你咁樣啊要個新抱咁做咧係冇可能嘅。話俾你知啦，做人將心比心就做人咧，你阿媽養你又係咁辛苦，人哋養個女又係咁辛苦，又千祈唔好睇人哋。我買咗一支嗰啲鈣片，就買咗一支68蚊一支嗰啲鈣片，係咪？你都咬咗我成半日。靚女唔好講而家，我講你就嗱，你又千祈啊，你攞得中意得人哋翻去咧，唔好咁虐待老婆。若果你係咁虐待老婆，係咁講嘢咧，你話呢個匿咗佢咧，你再儲，你雖然係有錢，你再儲大關你，人哋聽聞都唔願入個家門口啊！冇錯，呢個阿姨講得啱。你冇識嘢嘅你，你冇識嘢你聽人哋講，等人哋講下得唔得？即係等人哋講下，等人哋兩個主人講幾句先，美慈。你啊先最有錢，咁啊佢講啦，我唔講啦。等人哋講兩句先。嗱，哥哥，咁你想講咧？你講咩講咧？我想講嘅，你嗰啲阿姨都冇識嘢，呢叫入內咩？你知得女人係要3從4德噶嘛？你知得嘛？在家要從夫。依家係咩年代啊，哥哥？我依家問咗你，依家係咩年代？3從4德，你作為佢媽咪嘅姑，即係佢阿媽嗰邊嘅姑爺，咁你有冇做到3從4德啊？3從4德係點樣啊？男人女人都要做。你問佢3個字，你係姑爺嚟嘅。係你問佢3從4德，你叫佢解出嚟俾我聽。我馬單止係姑爺，我係少爺，你知得嘛？少你個閪少！你有幾乜嘢係少爺咁巴閉啊？你有幾多身家？你少爺有冇請妹仔服侍你啊？少爺，我屋企有大幾百萬噶，我同你講。你大幾百萬，咁你請工人啦？幾多百萬啊？你老婆有幾多百萬免費保姆咧？你咁有錢，你使咩等你老婆活得咁卑微咧？起碼都有700-800萬啦，你以為啊？700-800萬係乜嘢錢啊？有唔止噶喎，我屋企我係少爺嚟噶喎。越南幣啊！700-800萬係乜嘢錢？我問下你。越南幣啊！你做新抱啦。越南幣定係乜嘢幣？越南幣咯。我一啲都冇見到，我平時啊。唔係，你問下佢做乜？佢有咁有錢，你愛30幾萬蚊彩禮咁少？你有700-800萬，然後咧你俾3000蚊個老婆做伙食。3000蚊又係幫細佬哥買衣服，又要買羊，3000蚊要搞掂成個家。
咁我媽佢講係俾咁多人咁你3000蚊你夠唔夠用啫？你唔識用腦去諗㗎，阿媽。仲話自己有好多錢喎，3000蚊算得係咩？依家一個家庭，普通收入嘅嗰啲家庭都唔止用呢個錢啊，700萬存住，你仲要公屋？你姐姐話你公屋㗎喎。咁你嘅工資又唔夠700萬存住，你要使公屋嘅哥哥，失禮人啊，講出嚟都。講句係自己係少爺，有個失禮人啊，係啫。咩？講自己係少爺喎，你有幾多家請叫做少爺啊？人哋有妹仔請啊，嗰啲先至叫做少爺啊，有700蚊啫係嘛？乜嘢700蚊啊？都講係700萬人民幣。嗱，你哋冇出聲，等我哋問下佢先。好，姐姐，你啱先係咪你屋企仲要公屋嘅係咪？係冇錯。嗱，你呢個老公話佢有700萬存住，個為何要公屋？我唔知道呢回事。係為何要公屋？你3000蚊夠唔夠呢一家嘅開支？答我。梗係唔夠啦！你話依家買唔夠開支，咁佢仲有冇繼續俾？冇。嗱，3000蚊明明一家大細，何來夠開支啦？夠！你唔識計算㗎？你識唔識計算？養細佬哥伙食啊，柴米油鹽醬醋，個老婆買衛生巾都要錢啊，哥哥。冇錯。咁佢，反正咧，我覺得佢話唔夠問你哋都唔俾，有700萬咁多，點解咁孤寒？連個老婆話買一張鈣片俾佢阿媽孝順一下阿媽都唔得，你就下下阿媽話，下下都聽阿媽話，咁佢阿媽就唔使聽嘅。咁我媽講佢即係睇到我屋企有錢，佢專睇到有錢攞咗你幾多錢？一個月俾3000咁大把咧，你攞咗幾多錢翻嚟俾佢阿媽？彩禮係你自願俾嘅，你有計算得到嘅，俾3000蚊，佢攞晒咗3000蚊啦，你屋企食咩啊？食瞓啊？乜嘢食瞓啊？冇亂講嘢。咁你3000蚊攞晒去俾佢都係，俾佢媽都係3000蚊啦，就攞到你68蚊買一針鈣片俾兩仔乸抬住你人哋嚟鬧啦。我媽講佢即係俾幾多佢都愛過，俾幾多佢都愛過佢。咁你俾幾多你唔識計算㗎？咁到時候佢第日你阿媽老咗，你媽老咗，你要邊個服侍？你老婆服侍。咁你老咗咧？你老婆走咗，邊個企喺你身邊？日日你媽死咗咧，你同邊個一齊生活？你老婆唔理你，如果你係病咗之後，你老婆咧推你去山頂，吹風吹死你。佢咁愛我，點會吹死我呢？嗱，姐姐坦白話俾佢知，吹唔吹死佢？你係咁樣嘅話，着件短袖衫先吹你出去。真心換真心啊！你依家咁對佢，佢一世都記住你啊！咁愛你，愛係隨時都可以變噶，愛唔可以當飯食噶。你尊重人哋，人哋先尊重你啊！你唔尊重人，人哋唔會尊重你噶。我咪愛佢咪，我從讀書到幾陣我都係只有佢啊！我咪愛佢咪。愛係點樣啊？愛係做出嚟噶。你做過乜嘢啊？下下都同阿媽對付佢。愛要一世守護。嗱，依家同你講，嗱，姐姐，你依家係咪喺娘家？依家都聽晒你嘅。姐姐，你依家係咪喺娘家？我係娘家呢邊。喺娘家，咁依家想要嘅係乜嘢？我想佢翻去同佢阿媽好好地溝通一下，唔可以再咁樣啦。如果再咁樣嘅話，我真係覺得呢啲日子好難過。咁你想點樣接下嚟？我想佢俾一個答覆我咯，就可唔可以解決？如果唔可以解決嘅話，我哋再商量咯，就唔過就唔過啦。佢阿媽佢應該佢解決唔到，因為呢個做阿媽前阿媽後，如果戒咗奶佢會死，佢應該解決唔到。佢解決唔到嘅，你仲翻去？佢解決唔到嘅話咧，我真係唔想同佢過啦。嗱，咁啊啱啦。哥哥，個老婆唔想同你過啦，你依家你就可以重新揾一個聽你阿媽話嘅，一層飲阿媽買嘅人。你做乜要講呢你阿媽啲咁嘅話嘅咧？洗埋底褲嘅。係嗱，姐姐你大膽，我話俾你知，你要佢翻去同佢阿媽溝通 ，no 冇可能嘅，因為佢未戒奶。戒咗奶佢會死。死咗之後咁佢就瓜老襯。話俾你知，佢係冇可能點樣啊？冇可能叫佢阿媽改變嘅，因為佢阿媽係點樣啊？佢阿媽就係一個餵奶俾佢食嘅，楞住佢個人。佢唔聽老婆話，聽阿媽話嘅，佢以後同阿媽過日子嘅。所以你自己諗住你嘅後路。你大膽，你而家想此刻如果佢唔聽阿媽話嘅，你想做乜嘢嘅？你同佢講啊！你嗰隻行魚，我聽咗呢一晚啦，我唔出聲啊！你人哋開講都有話人哋嗱，我唔咩啊，因為我睇唔出嚟，你係咁樣嘅人，一個男人，你有男人氣概得唔得啫？下下都阿媽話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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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寧教人打仔，莫教人分妻。因為點樣啊？你好睇唔起農村人，我就係農村人。你話你有幾百萬，啱先就一句已經拆穿你啦！幾百萬供乜拆屋啊？幾百萬俾3000蚊伙食，我屌嗱聲嘅。幾百萬買支60幾蚊嘅鈣片，兩仔乸屌人哋一餐。咁我阿媽佢講，如果存款俾你，到時候屋就係俾到佢。存款俾咗你唔使俾利息咯，你大嗱嗱慳翻幾多利息啊？
依家你知唔知一半利息一半房貸？你冇有清楚啊？你識鬼計數啊？你俾我3000蚊都冇識計數伙食嘅人，你會捨得俾利息？你冇錢你先至俾唔起房啫係嘛？係啊，一半利息一半房貸。你問下我哋直播間4000幾人係咪咁樣啊？一半利息一半房貸。如果有錢就早早俾啦，係咪啦？俾利息人哋食，傻更更嘅有幾百萬存住，有幾多利息俾你啊？佢話自己有幾百萬啫噃，實得就係你媽冇錢，你喺度大柒我，係咪先？冇錯大柒佢你老婆，你老婆可能真係未有見過幾百萬嘅，唔知你咁呃鳩佢，呃鳩佢服侍你啊嘛，做你個免費保姆啊嘛。係做咩咁樣講話噶？你係咪先，姐姐？你而家睇清楚呢個點樣啊？媽寶男未？此一刻你點樣諗？有咩心情？當初愛生愛死嫁俾佢，依家到頭嚟得到乜嘢？你好好諗清楚。我依家就真係好後悔嘅，我真係冇顧到啦。我依家俾個機會佢，佢仲係幫住佢阿媽，仲係企喺佢阿媽嗰邊嚟講嘢，係咪？你要加佢一啲想繼續落去嘅心都冇啦。你做乜要咁表氣噶？你我話俾你知，哥哥，我再話俾你知，笨柒一啲嘢，揾一個自己愛嘅人好，揾一個愛自己嘅人好過揾個自己愛嘅人。你老婆愛你，咁你就要好好珍惜。阿媽點樣啊？阿媽係你阿媽，哪怕你鬧咗一句佢，下一句佢都會原諒你。你老婆唔係，你鬧佢一句，佢下一句佢就走開噶啦，走開就唔係你嘅老婆，明唔明啊？係人哋個老婆噶啦，突然間變咗，你同老婆過一生一世嘅，阿媽係會老嘅，老咗會死去。係咪先？阿媽係要你點樣啊？老咗佢死咗之後，要你去拜祭嘅。老婆離開咗唔需要你噶啦，所以好好珍惜，明唔明啊？以後老咗你點樣啊？扶住大家一齊扶住去市場買餸，扶住去街都係老婆扶你嘅啫。阿媽係已經早大你好多嘅，好快釘牆噶啦。所以咪即係佢，所以咪就叫你好好珍惜老婆，好好錫老婆，好好愛護你個老婆。你老婆為你生兒育女，為你照顧你個家庭，照顧你阿媽唔容易，仲要照顧埋你呢個媽寶男更加唔容易。咁你有呢個老婆係你嘅福氣嚟㗎，你睇下你會唔會將呢個福氣趕走？我話俾你知啊！你以為依家揾個女人翻嚟做生做死咁容易㗎？你個老婆已經做到好好㗎啦，你知唔知啊？人哋聽講過都唔入五家半口啊，呢個走咗去啊！佢真係媽寶男到咩咧？當時我同佢備份嘅時候啊，哇！佢連我哋即係同房嗰啲幾時同房我都要向佢阿媽匯報嘅。咁你咪講出女，到時候你點生仔或者做乜嘢嚟？佢因為我去匯報俾佢聽啊嘛，係咪正？我真係唔知道咯，我哋要咩嗰啲知識，你會唔會話俾你阿媽知咯？呢啲你哋兩公婆嘅知有乜嘢唔話俾阿媽知㗎？你阿媽知咧？你同你阿媽有個秘密，你有乜嘢有冇話俾老婆知嘅？我就好想問下你，阿媽親定老婆親？你答我。阿媽親定老婆親？梗係一樣咁親啦。有咩一樣嘅親？點解你唔一樣咁對待？你點解要幫住同埋阿媽蝦個老婆？先幾時蝦佢啊？得我向我媽匯報啲有咩問題？你點解下下都咁我叫你係尊重我媽啫。點解姐姐佢有冇蝦你呢個男人？對你老婆好啲咧？唔好話呢樣話要佢做，嗰樣佢叫佢做咧。你煲咖啡你都揾老婆，你都唔揾阿媽啦。哎呀，咁我向我媽匯報有問題咩？你去阿媽匯報乜嘢咧？同阿媽係報喜不報憂，同老婆係同你共患難。哥哥，你覺得即係同你阿媽匯報你哋嗰啲私房事冇問題？你可以去你身邊啲朋友問下，邊一個有你咁傻閪去匯報呢啲事嘅？佢上次仲話啦，佢話佢阿媽教佢，我出嚟笑死人啊！佢話咩後入即係同後面嚟，佢話比較容易生仔。佢話佢阿媽俾人哋算過嘅。哦，咁你有冇話俾你媽知你吉錯地方啊？嗰時生唔到仔，我話俾阿媽知佢佢咁耐都未有 BB 啊，媽係咪我吉錯地方啊？你教我啦，係吉邊度啊？係啊，我媽因為我得後邊吉啊。咁你冇問佢問你阿媽吉邊個窿啊？真係冇得救啊！前邊啊，係啊，我上咗嚟咁耐，我都唔識講乜嘢，係咪先？如果你係我老公，我覺得你失禮我啊！我乜嘢失禮啊？邊度要個老母？你唔可以嫁得我呢啲咁嘅老公，你執到咯。你有冇問你阿媽係吉10下定8下？幾耐開始出豆漿啊？你不如乾脆叫你媽喺隔離指揮你做柒頭，即係一碌柒咁嘅，你真係取碌柒又冇用啊你！你做咩咁樣鬧我㗎你媽識嘢嘅你咁樣鬧我㗎？話吉去邊，你你媽係咪？阿媽有經驗啊嘛。媽有經驗，媽有幾多經驗啊？你媽好多個男人啊？佢有幾有經驗啊？阿媽生咗佢手啊生定我生咗我出來啊嘛。係啊，阿媽生咗佢出來啊嘛。我可唔可以講嘢？我上咗嚟咁耐，你講啦，
啊！我就問下呢個哥哥，你咁有錢，阿恒如啱先話你齋，點解你揸住幾百萬？嗱，仲要去公屋咧？咁你咩咁一次性俾咩學歷㗎？你讀到？你我乜嘢學歷？我媽講過，佢講一次性俾齊嗰啲屋銀紙，老婆就為走佬咁我咪聽我媽話。你供晒屋同老婆走佬，即係兩碼事。你個老婆有乜區別咧？係咯，因為你你講寫供，你遲早都係你供嘅，又唔想你老婆供嘅，點解老婆會走佬？等我講一句。咁我係你老婆個名㗎。嗱，我就講一句，你哋呢班人停過幾歲嘅小朋友有乜好傾啫？佢都未戒奶嘅，你講咩佢都諗唔明嘅，你張都跟唔上嘅，都未戒奶嘅。你同個小朋友傾有乜可以傾啫？你嗰啲乜嘢維度空間亂講嘢乜嘢？亂講乜嘢？我咩亂講嘢咧？你係咪戒奶啊？呢個阿媽嗰個阿媽，咁人哋我問你啊，人哋係咪？我都話咁你咪尊重你阿媽㗎？大家講你咪愛你媽㗎？大家講嘅嘢，你一個小朋友係聽唔明嘅，你好好咁樣翻去啜多兩啖你阿媽啲奶，長大啲然之後再上嚟講，好冇？咁你有冇啜你媽個奶啊？佢啜佢媽抹奶大㗎，佢大個仔啦。你未大個仔，人哋依家唔使聽阿媽話，自己有主見㗎啦。係啊，小朋友。人哋11已經大個仔啦，唔使啜啦。奶嘴啦，你冇奶嘴，人哋會哭㗎，快啲翻去啜個奶嘴。我又咪一樣係大個仔嘅。大個仔你做咩？阿媽話，人哋11唔會話阿媽話，人哋成年之後就唔會咁講咯。婆個房事仲要阿媽教，阿媽話。佢啦，同個小朋友有乜好？小朋友唔可以上咪㗎，小朋友你未成年啊，快啲翻去食奶嘴。乜嘢小朋友啊？你咪小朋友咯，食奶嘴咯，你都未戒奶嘅。我俾你嚟啊，振義，我攞咪啦，我嘢做喎。OK，係快脆落去啦，快脆落去啦。我等你講完先啫。冇啊，呢位700萬哥哥啊，我覺得你咧有700萬嘅人咧，但係冇700萬嘅智慧咯。有700萬嘅人會係咁嘅咩？即係嗰個智商同埋你嘅財富啊，唔成匹配啊！我覺得你啊。喂，我咁醒目個仔，你講我智商有問題？你咁醒目你講咗咁耐咧，我覺得你咧真係有啲戇居居咁啊！我覺得你。嗱，依家講到呢度啊，我哋問下嗰個邊個啊？問下我哋1米嘅姐姐啊，1米嘅姐姐。你呢個男人不可教喻，你下一步打算點嘅？你此刻向佢宣佈咧？我同你講啦，既然今晚咧我已經講到呢個份上，不可教喻噶啦佢。阿媽，咁我哋兩個人離婚啦，我哋都唔想同你講啊。冇得離婚，我媽講過離婚，我將嗱你禮金醒20倍至俾會來。冇噶，你都同佢生埋啦，1毫錢都冇。叫佢翻屋企啦，佢叫佢翻去同佢阿媽過20倍咁唔去接你，唔乜嘢？佢要過嚟嘅時候，叫埋佢阿媽同埋佢阿媽一齊過去就得。如果佢唔同佢阿媽一齊過去接你，而且佢冇應承過你所講嘅條件呢，你就唔好翻去。等佢點樣啊？等佢揾個其他人去照顧佢阿媽。我哋直播間好少好似依家咁樣支持分開呢幾個字嘅，但你此刻我真係好憤怒，此刻我真係支持你姐姐。你大家教我哋分開人。佢呢個人咧，我覺得佢當婚姻咧，好似一種買賣交易咁喎，買老婆翻嚟要退貨要賠10倍啊！係啊，佢係少爺，你服唔即係你服侍唔到呢個少爺啊！呢個少爺太少爺啦。20有命咩少爺命，主要係佢唔係少爺，佢冇嗰條命啊！1米姐姐，你介唔介意我問你幾多歲啊？我今年31歲。哦，咁大好青春啦，費事蹉跎歲月咯。係啊，我31歲，你未來條路係自己噶嘛？做乜條路可以控制喺人哋嘅家庭？我1分都唔會俾你嘅，我為你屋企做咗咁多年嘅保姆，係咪？你就算請翻個阿姨翻嚟，1個月都幾千蚊，我做咗咁多年，係咪？我都問你俾翻嗰啲數，你而家仲要我倒貼俾你啊？有咩可能？你31歲啦，你冇諗咁多嘢啦，你知道嘛？ 30歲啊，話俾你知，大把30歲都未結婚，你已經30歲已經去做咗去服侍人哋幾年啦。女人30難茶渣啊，知唔知啊？女人31枝花，難茶渣。男人30先難茶渣。男人31枝花，男人30你難茶渣嘅話俾你知，依家大把男人都討唔到老婆啊！咁我話俾你知，以你啲咁樣嘅700-800萬嘅家底嘅人，想討老婆難啊！因為我哋都中意嫁啲窮鬼，就唔中意嫁啲700-800萬嘅人㗎。係咯。因為有錢，男人有咗錢就會學壞，係咪先？女人學咗壞，變咗壞就會有錢。我啲咁叻仔嘅人，咁你有錢，你咁有錢，你學壞嘅，因為你唔是好人。
我啲嘛好人，你覺得好到不得。嗱，姐姐，我同你講，嗱，你已經同佢講啦，你同佢點樣啊？生咗仔噶啦，你唔需要還翻彩禮俾佢。咁啊，然後咧，佢屋企有錢啊嘛啊，咁然後你就去揾律啊，喺你社區又得，或者身邊又得啊。咁啊，話俾佢知，你要申請去點樣啊？去離婚。好，我依家決定你講啦，我係啊，唔同佢過就去申請，話俾你知，佢唔肯都可以去申請嘅。你哋冇用嘅，同佢喺埋一齊都冇用。佢有700-800萬身家，申請咗之後，個仔佢反正佢對你個家婆對個仔好唔好㗎？我覺得唔好咯。咁呢個男人對你個仔好唔好？佢自己個仔咪好㗎，好唔好啊？佢對我個仔咧就覺得去，但係佢阿媽咧就麻麻地。嗰個係佢個仔嚟嘅。如果你好多年冇工作噶啦，申請離婚，然後你就點樣啊？分佢一半家產。喂，你佢有700-800萬啊嘛，賣行善積德嘅咩？做咩做佢教人嚟分妻㗎？你唔使積德啦，話俾你聽啦，好似你咁樣嘅家庭揾鬼嫁都得啦。你寧拆10座廟，不拆一座婚。係啊，你去問諮詢一啲律律，因為你法律一啲我唔係好懂，講真心話啊，咁你去諮詢佢點樣去，唔想同佢過咧，早點樣啊，早分開，唔好再拖啦，因為自己都30歲啦，慢慢重新揾過一個佢中意你嘅，大家都中意大家為大家付出嘅，唔好再揾啲巨嬰啦，姐姐。咁壞嘅你嗰啲人，我都驚啦，我以後要大眼識入。係啊，唔好再揾呢啲巨嬰啊！好，乜嘢巨嬰啊？嗱，你依家話俾佢知，嗱，人哋依家同你離婚啦，哥哥，你就你冇老婆啦，你就你要同阿媽過啦，你同你阿媽離婚過，我冇離婚過，冇離婚你就唔翻去，咪等佢阿媽自己照顧佢個仔咧，自己出去打工。我同你講，你唔好翻去啦，嗱，你就咁樣嗱，你自己出去揾工作做，咁啊，然後你就個仔留喺邊佢等佢哋照顧，得閒翻去得閒翻去睇下個仔，時不時翻去睇下個仔，然後自己做好個工作，啲錢自己儲住，好過佢俾3000蚊幫佢做牛做馬強啦，係咪？自己出去工作係咪？係冇錯，後月你分析得啱，確實係咁用。好，我哋依家咧，我哋揾翻個時間辦理嗰啲手續啦嚇，其他嘢我唔想同你講。係啊，佢唔辦理嘅，咁你咪叫佢帶埋佢阿媽過去咯，你叩頭認錯咯，然後咧就接翻佢翻嚟咯。佢阿媽冇可能嘅，算啦，我哋都唔係啊，冇可能嘅，你出去就工作啦，你依家鬧到咁嘅地步，唔好再問我點樣翻去啦，翻去做乜柒咧？我唔翻去噶啦，係啊，單方面申請先啦。單方面申請，咁你啱先有個朋友仔話財產點樣啊？財產保存住先。好，我會揾翻嗰啲小律啊，睇下點樣去分配呢啲嘢。係啊。咁阿杏如啊，你先忙啦嚇，反正我決定同佢離婚嘅，我依家揾翻個小律去諮詢一下。好，我先落去啦嚇。我諮詢下先嚇。咁你咁樣嘅家庭翻唔翻去都罷啦。喂，冇教壞我老婆好嘛？哥哥，你都落去啦，我都冇嘢同你講啦。你，因為你太聽阿媽話，你翻去慢慢同阿媽商量啦，媽，我唔要呢個女人啊，點樣？你太你翻去揾翻阿媽啦。我揾乜嘢揾阿媽啫？你咁樣都話得，咁咪點啊？唔係點啊？有個咁好嘅老婆你唔要啊？個老婆咁點樣為你做牛做馬？當初你阿媽你知唔知啊？你媽做咩啊？你阿媽俾咁多難題佢為咗愛你都應承，但係你哋得寸進尺喎。唉，算啦，冇同你哋講啦，你哋唔識嘢噶。拜拜啦。